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冬瓜子雞啊！我呢度有1/4隻雞，已經洗淨㗎咯。我而家呢就放啲鹽啊、豉油啊嗰啲醃下佢，放少少鹽，再放少少白糖，少少生粉，放少少胡椒粉，攞單生抽啦，放返少少麻油啦，放羹酒啦，跟住呢撈勻佢。好啦，我哋撈勻啲雞之後，就放埋一邊，醃一陣佢，擠埋一邊，醃住佢先。呢次冬瓜我又批咗皮，因為係煮啊，唔係煲，所以呢就冇要皮啦。我準備咗塊金華火腿，寫就寫住金華火腿啦。堅定流呢我就唔識得分別啦，唐人街買嘅，攞嚟做味啦。我放2片薑落去，放埋塊金華火腿，跟住呢就放啲冬瓜落去。OK， 仲可以加多少少水。好，開爐子啦。因為嗰嚿火腿呢鹹㗎，所以我依家呢未放鹽住啦。由佢煮滾啦，我哋先至放啲雞肉落去啦。啱先都醃咗㗎喇啲雞肉，簡簡單單嘅，有肉又有瓜，咁樣就有得食咯，又簡單，有2樣嘢咯，2樣餸咯。滾啦啲瓜，放返啲陳皮，而家放啲雞肉落去啦。哇！落啲瓜落去即時肥晒喎，冇要咁多油啊！哎唷，好多蒸氣，真係好肥。呢啲雞呢有皮都油，啲雞都熟啦，啲瓜都熟啦。試下啲湯夠唔夠鹹，唔夠鹹就要加鹽啦。啱先冇放鹽啊嘛。夠晒啦！諗唔到咁樣煮冬瓜都咁好食㗎。煮嚿雞肉，咁啦得，OK。雞肉好滑，要關火，再煲啊佢，我驚啲雞肉都老晒。哇，正呢煲湯，我揾返嚿火腿肉出嚟，喺邊啊？喺呢度。我試少少好唔好食先。火腿肉，真係好香啲火腿肉。
火腿肉啱先知道咧，切開個粒粒啊！我仲覺得佢好鹹啊，嚿火腿。係大家俾大家睇下，一個冬瓜子雞，啊，真係好好飲㗎，又簡單又好飲又好食，大家不妨試下煮呢個湯啦，係咪好靚咧雞肉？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鍾意嘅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， 拜拜。滗埋嗰啲湯飲埋佢先。呢啲我飲埋佢咯。